咁當然啦，如果我哋講呢個故事咧，我哋要用翻新加坡音嚇，佢哋咧 Moving Man Go， Moving Man Go 啦。你好似我哋嗰個年代差唔多，身邊嘅朋友或者朋友嘅朋友咧，就點都會有一架嘅。即係好容易見到嘅。係啊，通街都係。係咪即係好似而家啲Tesla 咁樣？係啦。佢就話佢最享受嘅就係呢架車揸落喺石澳啊，就反嘅感覺。通常我哋有試日本嘅舊平車啦，係好嘢。上次試下曲仔都幾多人睇喎。係啊，今次嚟到呢部咧，哇！完全係你嘅年代嘅嘢嚟係啊係喎。萬事得嘅121啊，圓碌碌呢一代。我最有印象就係當年佢出，其實我小學雞嚟嘅啫。但係破壞之王咧，周星馳嗰套，我睇咗50次啦。每次過完第一場去到榮記冰室嘅時候咧，就會見到有黃色啦、藍色啦、紅色嘅萬事得121呢部分top走出嚟。係。咁我嗰時哇，覺得呢架車好得意喎。黃色係最有代表性嘅，最 iconic。係啊。因為大家都覺得呢個車似個芒果啊，都係咯。新加坡人咧叫佢做 Moving Mango。Moving Mango。咁當然啦，如果我哋講呢個故事咧，我哋要用翻新加坡音嚇。佢哋咧 Moving Mango。Moving Mango 啦。你好似。因為嗰個年代咧，我都經常落新加坡做嘢嘅，即係我下低有個 office 喺嗰邊。咁咧成日同嗰邊啲朋友傾車經啦。成日都會提到呢一架嘢，大家都覺得佢好有趣啊！好有趣啊！即係男同事、女同事都覺得哎呀幾好啊，佢開心呢個車，非常得意。其實佢係一個是單嚟嘅，大家冇睇佢圓碌碌，佢係一架係咪叫 notchback 咧？龍 Sir 呢啲係啊 notchback，斬咗個尾嘅是單，個尾會轉一轉彎先至完成咗成個線條嘅。係喎，但係個樣就一啲都唔似三廂式好正經嗰啲房車啦，非常之可愛啊！再加上佢有呢個分 top 即係半頭頂嘅 option，咁呢樣嘢喺當時嚟講，喺一啲咁平嘅車，係一個幾有吸引力、幾有堅力嘅一樣嘢嚟。的確係你講得啱咧，就係 for 一個好廉價而令到你好開心嘅設計。咁你話係咪話非常之新咧？其實又唔係嘅。最經典就係 Citroen 2CV 啦，冇錯，就用呢個啦。因為佢呢個做法咧，佢係唔需要破壞成架車嘅剛性乜滯啊，但係又做到一個好開揚嘅天頂啊！咁所以好適合啲廉價馬力唔大嘅車咧，用嚟開開心心咁樣，令到個車突然之間增加到好多樂趣。係啊，嗰個駕駛樂趣唔係嚟自性能，唔係嚟自速度，而係嚟自個感覺。其實咧，當時喺日本出佢就係under Auto Sam 嘅，咁係出口先至叫做萬事得121嘅啫。日本就叫做 Auto Sam Review 咁樣啦。咁就 exactly 就係90年代初90年嘅時候就推出呢部我哋叫萬事得121。咁嗰陣時你知萬事得諗住大展宏圖啊，好多諗法噶嘛。咁啊搞咗 Auto Sam 呢個牌子出嚟啦。但係咧，原來喺日本賣咗9年，1990至到98年。係唔係好成功嘅？喺當地市場咧，啲人覺得佢太女性化啦，喺 marketing 嘅角度上，亦都個樣得意得滯，唔知點解日本人唔中意喎？係咪嗰陣時太有錢，唔中意平嘢咧？我記得我同 M 試嘅 Sarah 嘅時候咧，都講過呢一段嘅喺經濟上嗰個黃金年代咧，每一間車廠咧都係各出奇謀咧，整啲好有趣、好得意嘅車出嚟，創意大爆發嘅年代嚟㗎。咁所以呢一架咧，外形係好趣致。咁但係咧，就似乎唔夠佢嘅對手咁爆啊！咁所以賣咗9年，只係賣得57000幾部咧，其實就唔合格嘅。不過出咗口，尤其是嚟到香港市場啦，我哋最熟悉嘅，例如 Edmond 佢就話咧，呢架車係好成功嘅，好成功締造咗萬事得平價車嗰個形象㗎。我哋嗰個年代差唔多。身邊嘅朋友或者朋友嘅朋友咧，就點都會有一架嘅，即係好容易見到嘅。係啊，通街都係。係咪即係好似而家啲Tesla 咁樣？係啦，總有個朋友有一部嘅。咁但係龍 Sir 你當時就唔係揀萬事得喎，你係揀架 B13 Sunny 喎。係啊。點解咧？你嘅原因係咩咧？我 family man 啊嘛。哦，即係要架正式嘅是但。係啦，結咗婚啊嘛。啊，其實同期仲有應該係 Corolla 嘅 A100啦，都係90年代初嘅款式啦。冇錯。A100咧就係1992
即係話啱90年代咧，就係AE100同 AE80中間咧嗰個過渡時刻嚟嘅。咁你見到其實嗰個技術上高都係一個轉接期嘅喎。嗱，雖然咧坦白講咧80、90年代嘅日本嘅車身結構咧都係一般般嘅，但係喺個機械結構咧、引擎啊、懸掛系統咧，其實嗰陣時你見到咧每隔幾年轉一代嘅車咧，有啲新嘢，都有啲新嘢。而呢部121其中一樣大家一定記得嘅，就係嗰條拎嘅龍上，係唔係呢部？就係我哋有陣時會見到掛住喺嘴邊嗰個熊仔拎，就係呢部萬事得121。不過而家我聽聞嗰條拎好貴，亦都好難買得翻喎。係啊，當時你見到有隻熊仔咁樣，你會唔會覺得好？呢個車款同熊仔係有啲關係嘅。你見到有一隻糖咧，橡皮糖 Hario 啊，德國糖，同佢都有 crossover 嘅，做咗1000架嘅 Hario 版本咧，就用熊仔拎。係啦，冇錯。呢架車揸上嚟真係貫徹咗萬事得一貫以來嘅輕鬆舒服啊，好揸好坐啊，機械結構咧相當可靠，但係個車體感覺好單薄。冇錯啦，冇錯啦。所以我哋打開車頭咁第一件映入眼簾嘅就係一條閃靈靈嘅Tower Bar。車主同我哋講：哎呀，唔係幾好意思啊，破壞咗。咁其實咧啱到100%加01嘅，一定要加，一定要加嘅。係啊，而家加咗，感覺咧正常翻好多。係嘅，我相信冇咗嗰條塔頂巴咧，成架車應該係扭到不得了啦，吹到不得了啦。唔係咁點解當時啲人有接受到咧？其實係咁嘅。第一，當時整體嘅汽車工藝啦，你要做一個硬車身都唔係咁容易啦。第二就係消費者對於駕駛感啊、剛性啊認知咧，都係一步步嚟噶嘛。係，第三就都冇咁高。係啊係啊，第三就當時嘅車胎根本上咧冇而家咁叻噶嘛。咁你稍微快啲嘅話，佢都跣咗胎啦。對於個車體咧就反而構成唔到負荷啦。今時今日你換啲2020幾年嘅胎嚟嘅，你放落去呢啲咁樣90年代嘅車身度咧，就車胎接得住喎，車減埋去向外飄啦。咁所以咧有條Tower Bar真係增加咗好多樂趣嘅。我聽翻當年我哋有一個行家，佢都買咗部新車，全新買入9萬零蚊嘅，佢記得10萬蚊以內嘅事。咁咧佢就話佢最享受嘅就係呢架車揸落喺石澳啊，就反嘅感覺。佢話車咧就唔係享受佢快，享受佢嗰種喺失控之中尋求活路嘅感覺。同埋喺低速嘅情況之下，俾到你呢種咁嘅飄然嘅感覺，係啊，真係好過癮。你望翻個標台，可能其實好慢嘅啫。嗱，例如呢部係用緊1.3 16瓦路，早期嘅 Free Injection 啦，即係你望落去結構都好似個 Capita 咁樣嘅。但係你見到咧有冇電索掣控制個瓦路咧，幾有趣嘅。咁就一啲其實低性能嘅引擎啦。而家講緊呢部都係76匹嘅啫，但係車身係輕喎，咁上嚟頭先 check 到係940幾公斤喎。呢個組合加埋，我又覺得速度感就唔高，咁但係又未至於太過令人不安或者覺得太立咁樣啦。咁其實成架車咧就好短嘅啫，4米都唔夠，可能都係比而家啲 K 卡稍微大啲啲。而佢呢個圓碌碌嘅車身咧，感覺上就係你都望埋去唔會覺得佢快啦，係享受其他嘢啦。至於底啖嘅 set up 就好 typical 嘅平價前驅車啦，頭麥花臣，尾就torsion beam啦。通常你中意 torsion beam？呢個咧真係有故仔講嘅。嗱，對上嗰架121啦，其實同 Ford Festiva 係同即係姊妹車嚟嘅，係啦。但係嗰陣時嗰個懸掛系統咧，你見到咧尾啊，左右咧就係一條硬擔，咁然之後咧。個力量咧，另外就係一條 trailing arm，即係唔係torsion beam，係一種好廉價嘅前驅早期嘅設計。咁你其實咧，你睇翻日本人前驅咧，就唔係咁進取嘅，佢要睇歐洲人先。咁歐洲人咧就經過咗20幾年摸索咧，先至整咗呢個 torsion beam 出嚟。嗰陣時已經講到係80年代末期啦，90年代初啊，最早期嘅歐洲人做前驅車咧。你會見到啲好似譬如標緻205啊嗰啲好複雜嘅懸掛系統㗎嘛，咁日本人覺得呢個唔係路嚟嘅，咁複雜，整死你嘅將來係啦。咁所以你見到日本車最早期由後驅轉到前驅咧，咁啊首先咧有好多房車咧，即係普羅新衣啊，咁啊 even 係得323嗰啲咧，佢都係用過麥花臣。咁係咪最好咧？未必係最好，但係咧，起碼解決咗以往個硬擔唔舒服先。咁操控性咧一般般，
咁然之後佢哋喺度觀望下歐洲人都做乜嘢。咁啊歐洲人就玩咗10年20年之後咧，基本上咧就定咗個制式嘅，就係呢啲好短軸距、好廉價簡單嘅車咧，佢就係前懸掛就係麥花臣啦，尾咧就拖箱邊。咁所以去到呢一架咧轉代之後嘅1.2咧，佢就用咗呢一個咁樣嘅制式。再加上咧嗰堂軚咧嗰啲角度啊成咧好易抄嘅啫。頭轆車嗰個角度抄完之後咧，發覺咧一定要加風油軚。所以咁細嘅車都要加風油軚，原因就係因為如果你用嗰個歐洲人已經覺得好成熟、好操控啊、好穩定嗰種頭轆角度咧啊，如果唔明嘅話，你睇翻我哋之前有好多片講呢個頭轆設定嘅，就係歐洲人玩咗20幾年之後，嗰個數差唔多抄晒翻嚟啦，OK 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你要用咁大嘅傾邊 inclination， 用咁大嘅 squat radius 咧，同軚一定重到好交關嘅。所以就算好廉價嘅車咧，都加翻，都要用風油軚啦。係呢部其實係萬事得，佢擺 Auto Sam 啊嘛，佢係用一個 cut cost 嘅 concept 去做一啲好平嘅車出嚟，但係佢都要加風油軚啦。亦都好得意，有電窗啦，不過尾咧係手搞嘅。然後呢個 canvas top 咧，亦都好有趣，佢係電開關，可以前面開，又可以後面開，亦都可以前後一齊開，即係諗咗好多嗰啲創意出嚟嘅。仲有一樣嘢咧，呢架車俾我最覺得有趣嘅地方就係嗰個幾力字咧係行 cable 嘅。係咪好舊嘅嘢嚟嘅？嗱，你諗下個幾力字行 cable，即係話嗰幾字拉過嚟咧，用嗰條，咁即係話嗰幾力字能夠傳動嗰個馬力同埋扭力都係有限啦。咁即係話只適合一啲馬力細同埋輕嘅車咯。咁稍為大少少、重少少嘅車咧，基本上都係用咗油壓㗎啦。咁所以仲係行 cable 嘅4個轆嘅車咧，其實節無緊油啦，好堪悶味啊！因為 cable 嘅感覺係好直接嘅。OK， 係呢架車揸落咧，講真好多嘢都輕飄飄嘅，軚盤輕飄飄啦，波棍輕飄飄啦，油門揈咧，全部嘢都輕飄飄。你話真係好有路感啊，或者好有駕駛感，我又覺得唔係嘅。咁但係操控一架咁樣 size 輕飄飄嘅車咧，又係另一種感覺咯。咁我有幸係當年係揸過呢啲車啦，因為呢架車面世嘅時候正值我青年啊，最 fit 嗰陣時，最 fit 嘅時候。其實而家呢個車操控感覺咧係好過我當年揸呢個車嘅。係啊，係啊，因為啲軚進步咗啊。OK，再加上軚進步咗，然之後個車主又適當地加翻入他巴度咧。我覺得個趣味係即係更勝當年。咁今次我都叫完成咗一個童年心願啦，因為我細個真係好中意睇《破壞之王》，成日見到呢架車，咁今次終於自己揸到啦。咁嚟緊睇下我哋會唔會再試多少少呢啲平價嘢啊？好啊！每次試呢啲咁上嚟都好開心，好開心，好開心啊！嗱，我知道我哋個台咧，其實好多星馬一帶嘅觀眾啊，咁又或者大家留言講啊，大家仲記唔記得當年嘅 Moving Man 哥呢件事咧？係咯，話俾我哋聽啦。咁好啦，我哋下次咧就會再揾其他呢啲咁有趣嘅舊車平價嘅平民車出嚟㗎啦。咁首先多謝翻我哋會員啦，加入咗我哋。咁我哋之前玩咗2次，希望之後可以繼續同大家見面啦。然後就係記得仲未 subscribe 嘅嗱聲 subscribe，多啲 comment like and share。仲有咧，我哋嘅 Instagram 同埋 Facebook 都好需要你 like 同埋 share 㗎。冇錯，咁我哋下次見啦，拜拜。